大家好啊，又係我屋村仔啦。嗱，繼續就講翻翁靜晶呢一單 case 啊，咁就好似尋日已經拉咗人啦喎。咁啊，翁靜晶都講過噶啦，咁其實就算拉到啊，都係嗰啲咁啊蝦兵蟹將啦，咁啊作用就唔大嘅。兼夾咧，因為嗰個法律問題啊，判刑亦都唔會判好重。咁但係值得奇怪咧，就係個時間上非常之巧合啊。一單 case 由8月到而家都冇消息，咁但係咧喺呢個公眾嘅網台上面曝咗光之後，第二日警方就可以拉到人，咁就真係令人有好多聯想喎。嗱，呢一條片咧，屋村仔就會開始同大家進行一個獨家分析啦。咁皆因咧，我見到咧，似乎即係網絡上邊較為大嘅網台咧，都似乎好似忽略咗一個好重要嘅疑點啊。咁呢條片咧，同大家一齊探討一下。好啦，開始之前唔麻煩大家點讚、訂閱、分享俾你身邊嘅朋友，同埋記得撳埋隔離個鐘仔，就唔會錯過屋村仔每一條片啦。嗱，咁尋日嗰條片咧就兩個原因啊，所以就冇乜做到分析嘅。第一個原因就因為怕真係太長啦，因為要講埋落去咧就 over 40分鐘就肯定噶啦。咁就第二樣嘢咧都想靜待一下，避免跟車太貼，所以咧尋日嗰條片啊20零分鐘基本上都係濃縮翻阿翁小姐講嘅內容嘅啫，咁就冇即係進行到屋村仔嘅個人分析嘅。咁但係咧嗱，事件又隔咗一兩日啦，咁所以呢條片咧，經過咗我一輪嘅思考之後咧，咁都叫做可以去講一講我嘅個人觀點啦。嗱，咁而家嚟計咧，網絡上就我諗個個網台都講緊呢一件事噶啦。咁但係咧太多啦，嗰陣聽唔晒。咁屋村仔都係聽咗啲比較大嘅主要嘅網台啦。咁就見到啦，咁基本上咧大部分嘅人咧都係會企喺翁靜晶嗰邊嘅。咁即使你對佢嗰個人嘅過去啦，或者對佢之前某啲事情嘅睇法係點都好啦，就係喺偷骨灰呢樣嘢呢件事上邊，我哋係冇可能企喺即係罪犯嗰一邊噶嘛。咁似乎咧就剩翻一個網台雨後陽光咧，咁就都出咗條片，咁請埋即係當中提及過嘅余麗莎咁上去講嘢啦。咁余麗莎就喺度話啦，即係有少少係叫俾個機會佢進行自辯啊。咁余麗莎當然就話件事唔關佢事嘅喎，咁樣啦。咁原來咧雨後陽光呢個網台咁主持人咧就 Raymond Wong， 咁咧之前咧其實就喺另一個網台度做節目嘅，咁就係芒向啦。咁尋日翁靜晶條片都提過，咁呢個位大家記一記先。咁好啦，廢話唔多講直接入一個重點咁似乎咧我暫時都未聽到有網台提出過呢個最大嘅關鍵疑點喎。咁個關鍵疑點就係咧，嗰啲咁嘅匪徒即係如果係要叫做綁架先人嘅骨灰去勒索金錢嘅話，咁點解唔直接揾翁靜晶呢？咁當然翁靜晶係有講過嘅，佢就話啦，基本上咧真係可以直接聯絡到佢嘅人咧，都係會喺一個白名單上邊啦。咁都係嗰10個8個嘅啫。咁其他人嚟計咧，要揾佢只能夠透過可能佢嘅秘書或者可能經過重重嘅傳話人咁先至接觸到佢嘅。咁如果綁匪真係直接去揾翁靜晶嘅話咧，咁可能咧去到佢秘書嗰個層面咧，就可能已經係被以為係一個詐騙就 block 咗嘅。咁所以點解咧就係保福山揾佢，咁翁靜晶咧先至會聽電話，咁先知道呢件事啦，係咪？咁但係另一個問題就係，咁如果大家係有睇到翁靜晶條片，或者有睇過屋村仔尋日嗰條片嘅話咧，都知道啦。咁其實咧，根據翁靜晶小姐佢講咧，就唔係話保福山直接係知道咗呢一件事，而係保福山咧係接到警方一個電話，所以知道佢嘅骨灰係被偷走咗。咁呢個時間，翁靜晶亦都即係好懷疑保福山嘅職員啦。喂，你聽到嗰個自稱係警方打俾你嘅電話，係唔係詐騙電話嚟㗎？你有冇去核實翻呢個電話係唔係真係由真實嘅香港警察打俾你㗎？咁即是話匪徒唔係直接去揾保福山，佢哋係先揾警察，再叫警察通知保福山，然後保福山先至揾翁靜晶。嗱，我相信如果你係匪徒你直接去同保福山講，保福山一定會認真處理，即刻喂睇翻 CCTV 先啦。咁發覺原來 CCTV 係俾人破壞咗喎。咁呢個時間我相信保福山梗係會先知會咗翁靜晶小姐先啦，係咪？但係而家啲匪徒唔係喎，係去揾香港警察先喎。呢個位會唔會太過奇怪呢？嗱，唔知大家有冇睇黃子華啲棟篤笑黃子華就話啦，賊佬就最憎人報警噶嘛。
而家呢班人係自己主動去揾警察，兼夾係使得喐的警察揾阿 Sir 做傳話人，你同我同寶福山講啦。呢一個係乜嘢玩法啊？嗱，而聽翻阿翁靜晶所講，個情況亦都係話佢係同警察溝通，由警察口中得知到佢哋已經知道佢亡夫劉家良師傅嗰個骨灰盒係正方形嘅，咁佢先知道咧俾人偷咗呢一件事係真嘅，即係話連寶福山都冇能夠提出呢個骨灰盒嘅形狀啊，即係寶福山佢都唔知啊，咁就好明顯，只係得警方真真正正清楚晒成件事。咁而點解會咁嘅情況啊？咁佢片入邊都有講到啦，就係警察收到匪徒發俾佢哋嘅相，咁所以先知道佢個骨灰盒係方形嘅。嗱，咁成件事咧個過程就好清楚啦。啲賊佬咧係直接聯絡香港警察嘅。咁試問下大家即係猜度一下啦。咁呢啲匪徒嘅真正目的係啲乜嘢咧？係唔係真係為咗錢啊？即係勒索咗、綁架咗你先人，然後咧就問你攞錢咧？嗱，如果事情真係咁樣，嗱，又或者我假設啦，阿翁靜晶佢最後決定我俾贖金啦嚇，或者其他俾人綁架咗先人骨灰嗰啲富豪決定俾贖金啦咁樣，咁但係警察一定會追蹤住你點樣俾贖金㗎。咁因為警察係知道咗呢件事㗎嘛，佢唔會袖手旁觀㗎嘛，係咪？所以如果佢真係為咗勒索攞贖金，然後佢又竟然係會咁樣去通知警方，然後由警方去通知受害人嘅話咧，嗱，以上係成立嘅話咧，最後個情況只會得一種嘅啫，就係佢哋已經安插咗人喺警方入面，咁所以就算警方知道都好，佢哋都會順利攞到贖金嘅，否則佢哋就唔會主動即係接觸警方啦，甚至乎會講到明叫嗰啲受害人你千祈唔可以報警，係咪啊？咁但係喺警方入邊有佢哋嘅人嘅機會率有幾高呢？我就估唔到啦嚇。咁反而呢，我就會諗會唔會係第二個目的呢？其實根本就唔係為咗錢，只不過呢係為咗恐嚇佢、威脅佢，迫使阿翁靜晶去做某啲嘢或者唔做某啲嘢。咁但係如果係咁嘅情況嘅話呢，按道理佢哋個目標應該係好明確，係會係針對邊一個人要向某一個人報復噶嘛。咁但係睇翻阿翁靜晶條片呢，就話，都仲有其他人嘅先人骨灰咧，係俾人搞咗嘅喎。嗱，咁喺阿翁靜晶所嘅推測啦，或者有睇尋日屋村仔條片都有講到啦。咁阿翁靜晶特別提出咧，就話余麗莎咁似乎都係一個仇家嚟㗎啦。咁樣你話喂，仇家要去搞翁靜晶，咁所以咧就揾人去起佢亡夫嗰啲骨灰，咁講得通啦。咁但係唔通其他富豪嘅仇家又係阿余麗莎咩？咁樣又講唔講得通呢？咁就當然啦，即係我哋如果想證實呢一個論點嘅話，必須要知道呢，其他好似阿翁靜晶一樣俾人搞咗先人骨灰嘅家族係邊啲家族或者係邊啲富豪咁然後呢，再睇翻佢哋會唔會係有啲共通點得罪咗同一批人，咁先至可以即係證實到引證到呢一個論點嘅。咁另外咧，屋村仔都聽到有啲大台 KOL 咧就話喂，會唔會其實佢哋係揾兩三個做一個小試牛刀，試到條橋 work 啦，咁先至咧之後咧即係叫做大規模咁樣去做呢件事，食大茶飯咁我覺得可能性都好低嘅。皆因咧好似咁樣你爆咗出嚟啦咁我相信第一樣嘢，寶福山佢都會加強保安啦，係咪先？咁冇可能佢再可以用同樣嘅手法去再去即係叫做偷其他人嘅骨灰㗎啦。咁所以咧，你話佢係試刀嚟計咧，我相信嘅可能性咧就真係非常之低啦。即係有啲嘢冇得試嘅，你係做成功就成功㗎啦。咁試完之後咧，你成功與失敗都好啦，基本上你冇能夠複製㗎啦，因為件事通咗天㗎啦，係咪？咁同埋都係嗰句咯，喂，佢真係要試刀，佢唔會通知警察啦，係咪啊？咁而家差佬知道呢件事嘅時間，你之後仲點樣食大茶飯咧？冇可能㗎嚇。反而咧就係要留意一樣嘢，大家如果有睇到阿翁靜晶原片嘅話咧，細心留意一下佢入邊嘅説話。阿翁靜晶咧就好似係話，喂，傳聞好似係話要6000萬，但係佢6蚊都唔會俾。從佢用詞入邊咧，佢都唔係好確定得到匪徒係要幾多錢喎。咁當然啦，即係我哋假設
翁靜晶啊，佢喺片入邊講嘅嘢全部係屬實嘅。即係如果你話佢因為一時激動啊，或者突然之間唔記得咗啊，或者講錯説話啊嚇，一時口誤啊，咁呢啲冇得好講啦。咁但係如果佢嘅用詞係準確嘅話咧，咁即係話似乎匪徒係冇開出過要求。冇明確講到明佢哋希望係要收翻幾多錢嘅贖金，或者冇明確去表明叫翁靜晶做啲乜嘢或者唔做啲乜嘢。如果係喺咁樣嘅情況底下，即係話啲匪徒假設咗翁靜晶應該係心知肚明發生緊乜嘢事，唔該你自動自覺嚇，即係去做嘢或者夠啦，好停手啦。嗱，我唔知我呢個推測啱唔啱啊？咁啊，大家亦都可以俾下意見啦。咁而翁靜晶小姐咧喺佢片入邊咧，亦都好強調過啊，即係不斷啊，即係講咗幾次噶啦，就係有呢個死亡預告，就係話如果有人要捉佢，甚至乎咧要買起佢，將佢變成呢個青紅蘿蔔湯嘅話啊，點點點咁樣嘅。嗱，大家都知啦，一般嚟講求財咧就好少攞命嘅，即係如果你係想喺佢身上攞到錢嘅話，你唔會懟冧佢噶嘛，你懟冧佢就乜都冇啦，係咪？所以咧，我個人傾向咧，啲匪徒嘅直接目的就唔係為咗錢嘅，咁啊好大機會係希望佢收聲。咁當然啦，個間接目的都係為咗錢啦。咁因為佢不斷做嘢、不斷講嘢，影響到佢哋背後嘅龐大利益噶嘛。但係佢嘅龐大利益咧就唔應該唔係喺翁靜晶身上攞翻嚟嘅。咁只不過係翁靜晶有陣時你做一啲嘢係影響到佢哋後邊要進行嗰個計劃。咁究竟係一啲乜嘢咁重要到要係收買人命殺人滅口咁樣咧？咁我諗似乎就唔係一啲個人利益咁簡單啊。咁會唔會一啲集團與集團之間嘅利益衝突咧？咁大家都知啦，其實翁靜晶都有啲後台噶嘛，至少佢背後就係何家先啦。喂，澳門首富喎，咁兼夾大家都知啦，何家係點樣起家㗎？再睇埋佢點名多謝過邊啲網台啦，包括芒向啦，咁佢哋嘅立場係點樣啊？咁我相信大家都清楚嘅。嗱，如果唔知咧，亦都可以去佢哋嘅台咧聽一聽。咁我相信咧都可以即係捉到少少端倪㗎啦。嗱，睇翻啦，阿翁靜晶條片出街第二日，警察就話拉到人啦。咁啊，似乎真係太過巧合喎，喺個時間上面。嗱，翁靜晶咧都曾經講過嘅，佢就話咧呢啲咁嘅犯罪集團咧就分工好仔細嘅，即係盜墓嗰啲咧就可能係幾個人咁啊，然後咧就係打電話勒索要挾又可能係幾個人，咁所以就算警方就話捉到即係叫做偷骨灰嗰幾個人啦，咁都係啲魚毛蝦仔、蝦兵蟹將嚟嘅啫。兼夾咧，翁靜晶咧喺條片入邊咧就講過一啲法律常識咁因為尋日嗰條片咧就驚太長冇講，咁趁呢度啦都同大家即係講下啦。咁佢就話啦，原來喺香港法例底下咧，先人嘅骨灰就唔係一個財物嚟嘅，咁所以咧啲賊人去偷咗劉家良師傅嘅骨灰嚟計咧，咁我只不過係叫做只能夠告佢偷嗰個骨灰盒嘅啫就唔能夠告佢偷個骨灰嘅，因為骨灰唔係財物啊嘛。咁翁小姐就話啦，即係嗰兩個骨灰盒咧，最多都係值幾千蚊。咁我諗佢咁講得應該唔係啲好貴嘅靚木啦咁就算咧告得入去咁都係判得幾多咧？咁可能都係一個好細嘅刑罰嘅啫。咁背後嗰啲大佬咧就未必捉到。咁似乎好似預告或者預知香港警察一定會拉到人咁樣喎。咁然後又真係拉到人喎。咁究竟入邊係包含咗啲乜嘢信息咧？佢嘅俾人嘅感覺就好似似乎要做翻啲嘢交代下先咁樣喎。嗱，翁靜晶咧喺佢條片入邊咧，亦都有講到嘅，就話咧警方咧應該係掌握咗一啲線索嘅。咁唔通警方一早知道係乜嘢人做嘅？嗱，咁就算係都唔出奇因為話晒嗰啲匪徒，佢就係直接聯絡香港警察噶嘛。咁但係2-3個月都冇消息，突然之間又話拉到人，咁就係咪好似想揾人祭旗即係要交人咁樣咧？咁成件事咧就令到村仔咧諗起另一個都市傳說咁就係關於暗網嘅。咁到而家我就唔知道係真定假啦。咁但係就姑且都分享下啦。咁就話說咧喺暗網上邊咧有一個販賣人口嘅組織咁就會喺世界各地咧去捉一啲年輕貌美嘅女仔咁然後咧就擺上即係暗網上邊去拍賣嘅。咁就有一個女模特兒
就叫做 Cory 啊。咁有一次咧，又係接到單 job 啦，咁好似話要去拍嘢定唔知乜鬼啦。咁咧去到嘅時間咧，就俾兩個壯漢咧就捉咗夾咗佢上車。咁原來咧就捉咗去呢個販賣人口啊，咁更加咧將佢擺上網俾人逼。咁但係咧就後來發現咧，阿 Cory 咧佢肚入邊有條疤痕。咁原來咧 Cory 之前咧就係生過小朋友嘅。咁而呢一個販賣人口嘅組織咧，都有一條規矩嘅，就係話咧，佢哋係唔會對媽媽落手嘅。咁所以呢個情況底下咧，咁佢哋咧亦都守住佢哋規矩，將阿 Cory 咧放翻出去啊。咁就放走咗 Cory，咁Cory 當然啦，即時去報警啦。咁而警察接到呢個消息、呢個案件之後咧，咁亦都好快地咧已經係拉到即係綁架佢嗰兩個壯漢。咁兼且咧就好似話咧呢個即係犯罪集團亦都留咗個信息，就係話咩咧，好囂張咁樣。係啊，我哋而家交人出嚟交俾你嚇。咁因為咧呢兩個人咧就違反咗我哋呢個組織嘅規矩。咁就基本上就話明目張膽咁話俾你哋知我哋呢個犯罪組織係就係存在喺呢個世界上面噶啦。不過你哋奈我唔何，拉我唔到，除非即係我哋呢個組織願意交啲人出嚟俾你拉啊。咁而家翻嚟翁靜晶呢個 case 上邊咁警方拉到呢一個人，又會唔會係後邊嗰個犯罪組織即係交出嚟嘅人頭呢？嗱，咁尋日唔單止拉咗一個人喎，關於呢個偷骨灰事件，另外咧亦都凍結咗陳志嘅27億資產喎。喂，搞咗咁耐都唔做嘢，結果尋日就終於凍結啦。嗱，不過凍結咋係冇拉到人嘅。如果大家亦都係有睇翻翁靜晶嗰一條片，或者有睇到尋日屋邨仔嗰一條片，咁應該都好清楚知道咧，喺翁靜晶嗰1個鐘頭嘅片段入邊咧，基本上係有好大力咁樣去指責香港係一個詐騙之都，兼夾佢係不斷咁樣去提出柬埔寨嘅犯罪集團，亦都有指責到香港政府點解唔去做嘢差唔多係暗示咗香港政府放生陳志咁滯咁而無獨有偶，尋日警方就做嘢啦，凍結咗陳志嘅27億資產。咁究竟係乜嘢嘅勢力喺度角力緊呢？定係純粹真係只係巧合呢？咁就留待觀眾大家去思考啦。咁仲有一個重點嘅喎，就係余麗莎，究竟警方有冇揾佢呢？即係翁靜晶呢，就喺8月份嘅時間呢，佢亡夫劉家良師傅嘅骨灰呢，就俾人偷走咗咁而有一個喺網上邊經常性發表一啲恐嚇言論嘅余麗莎呢，就不斷就話呢要掘墓鞭屍。咁然後事件發生咗之後，咁似乎係咪都有需要即係揾佢翻去問話一下協助調查呢？咁警方究竟有冇做到呢個動作呢？咁暫時嚟計咧，我哋喺余麗莎口中啦、翁靜晶口中啦，甚至乎即係雨後陽光 Raymond Wong 嘅口中啦，都係唔清楚究竟警方有冇 take 到呢一個 action 嘅。咁究竟係警方明知道、明見到都唔去做嘢定係背後已經做咗嘢？定係佢哋係好清楚究竟係乜嘢勢力喺度玩緊啲乜嘢遊戲呢？嗱，咁喺翁靜晶嘅口中咧，直都有講過啦，即係有呢件事嘅起因咁就係同佢上年叫做篤爆咗洞文法師呢個食肉和尚咧，似乎就好大關係嘅。咁洞文法師咧就係慈山寺嘅前住持喎，咁慈山寺就有李嘉誠家廟嘅稱呼啦外界嚟計，咁就大家都知慈山寺咧就係李嘉誠攞錢出嚟起嘅。咁洞雲法師咧亦都係多次去接待李嘉誠嘅。咁而洞雲法師亦都喺政府嗰度咧獲得過千萬嘅保育基金。咁究竟呢三者有啲乜嘢關係咧？定係又係只係巧合咧？嗱，咁當然啦，而家嚟計，你話係唔係余麗莎嗰邊去揾人做咧？咁都係一個未知之數嘅。咁皆因咧，即係翁靜晶咧都可能多親家噶嘛。咁可能某啲仇家亦都聽到余麗莎咁樣不斷喺個網台度大呼小叫嘅時間，咁不如就借佢做煙幕去做嘢啦。咁亦都唔出奇。不過無論點都好，乜嘢人去策劃呢個事件都好，最關鍵嗰個位就係點解佢哋要主動同香港警方聯絡，係點都解釋唔到嘅。
咁究竟呢班人係何方神聖？佢哋真正嘅目的又係啲乜嘢？以現時嘅資料嚟睇呢，咁就真係比較難去推測得到啊！咁就唯有繼續睇一睇啦。咁啊，之後會唔會有更加多嘅消息或者資料放出嚟啊？咁可能咧要等到嗰陣時咧更加清晰嘅畫面咧，先至會浮上水面啦。好啦，今條片就嚟到呢一度先啊！鍾意嘅朋友麻煩點讚、訂閱、分享俾你身邊嘅人。咁就係咁多，下集見，拜拜。